事嘅。冤枉難招啊，大人！大刑伺候。大人，唔好再打啦，佢頂唔順噶。叔啊，唔好再同佢撐啦。三道嚟官知道官場係靠個屈字，但係呢步你未免屈得太過分啦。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唔好啊！照打！你有冇試過喺屋頂上邊睇月光傾心事啊？自憎啊我！叔啊，睇清楚入邊好喎，話唔定今次係潤腸嚟啫喎。真係嘅。哇！真係尚方寶劍啊！常威，你以為着住黃馬褂我打你唔到係嘛？喺我白面包青天面前，你冇得狡辯啊！等我用把寶劍將你逐隻手指斬落嚟，問你招唔招供？